歡迎嚟到講牛澳洲生活。我同阿牛嫂咧，舊年咧就去過一轉 Sydney 嘅 Burwood，都有一段時間啦。咁有心思思咧，想出去食下嘢咁啦。咁今次咧就去一個新嘅區，就係 Chatswood 啦。咁希望咧就可以見識下唔同嘅區啦，同埋試下睇下會唔會有其他好西食下咁啊。咁我頭先講話所謂嘅新嘅區咧，其實係我哋未去過啫，我哋鄉下地方嚟㗎嘛。咁其實咧 Chatswood 咧都係一個 develop 咗一段時間嘅地方嚟㗎啦。咁佢嘅位置咧就係 Sydney 嘅西北面啦。咁呢一個亦都係 Sydney 數一數二嘅華人區嚟嘅。我哋由 Canberra 揸車去到呢個 Chatswood 咧，差唔多咧都好接近日落嘅時間㗎啦。因為冬天啊嘛，日照時間比較短。咁我哋揀咗一間酒店咧，就近住呢個火車站嘅。咁你可以見到啦，遠眺咧，其實都可以望到咧一紮樓嘅地方咧，其實咧就係即係 Sydney 嘅 CBD 商業中心嗰邊嚟嘅。仲見到呢個 Sydney 嘅雪梨塔。咁其實都係10幾 kilo 嘅距離嘅啫。咁你見到咧附近咧，我哋酒店咧都有唔少嘅 building 啦，即係有啲比較舊少少嘅大廈啦。咁我哋放低咗行李 check in 完之後咧，就已經咧差唔多係呢個食晚餐嘅時間啦。我哋就嚟食一個早嘅晚餐，就去咗一間中式嘅食肆啦。咁咧先咧就上咗一個例湯，呢個例湯咧真係久違咗好耐啊！仲有呢個炒花生啦。咁呢個例湯咧嘅味道咧就係相對上咧係淡少少嘅。咁咧就我覺得咧佢就應該冇乜味精啊，即係嗰啲師傅落咗去啊，咁啊比較健康啲。炒花生咧亦都熟悉嘅，不過咧我就喜歡有衣嗰啲炒花生，就好似脆啲，好食啲。呢個咧就麻麻地啦 ，OK 啦。咁今次嚟 Sydney 食好西嘅 bucket list 咧，其中一樣咧就係食呢個龍蝦，因為都有一段時間咧冇食過啲好味嘅龍蝦。我哋喺鄉下地方咧，其實冇乜即係正龍蝦食嘅本地龍蝦，咁咧所以咧就要出嚟試下啦。咁記得咧，我哋2023年咧去 Chinatown 食過一次好好食嘅龍蝦，我哋咧仍然都流晒口水啊！睇翻個片段，但係今次咧你睇個樣都知啦個分別。係啊，2023年嗰次喺 Sydney Chinatown 食嗰個咧，哇！基本上我可以形容為我人生食過最好食嘅龍蝦。咁呢一個咧，講真佢唔係難食，一定唔係啦。咁但係唔可以話稱得上即係突然間哇一聲咁好食嗰種咯。咁係啲一般水準啦。不過又公平啲咁講啦，今次呢個龍蝦連埋伊麵咧，都係好似170幾蚊，百零蚊啦，唔記得 exactly 啦。上次2023年食嗰隻龍蝦咧，就淨係隻龍蝦咧都200幾蚊，所以咧即係價錢就係決定咗究竟有幾好味㗎啦。咁再嚟咧就叫咗一個蒜蓉炒呢個菠菜苗啊，因為冇豆苗揀㗎。咁你見到個樣咧就知佢幾健康啦，所以咧就係食落去個味道咧就比較即係寡啲啦，因為油分唔係好夠，咁啊健康啦。跟住就嗌咗個鹹魚炒肉煎肉餅啊，呢個係我點嘅。點解會點呢個餸咧？因為出邊即係我哋鄉下地方嗰啲所謂中菜館咧，比較少一啲即係精緻少少嘅粵菜啦。咁呢個菜咧，即係我自己就一定唔會整啦，牛嫂都唔會整㗎啦。咁就所以嗌咗啦。咁食落去咧，即係你又睇翻個樣咧，都係知佢健康啦。所以又係即係油分又唔係幾夠嘅，但係就過得去嘅，味道就都 OK 嘅。不過啲肉就鞋咗啲啦。呢個咧就係食完嘅樣啦，你睇下個碟幾咁乾淨，一滴油都冇嘅，所以你可以想像到呢個菜其實嗰碟鹹魚煎肉餅都係嘅，一滴油都冇嘅個碟，幾咁健康咧。
咁健康係好事嚟嘅，不過我哋花咁多錢出街食呢，山長水遠揸車出去食呢，其實都係想食啲嘢，就係食個味道，我整唔到嘅味道啊嘛。咁整得咁健康嘅嘢，講真，我喺屋企都整到啦，使乜鬼出街食呢？嗱，咁食完個餐之後咧，跟住咧就係嚟呢個美點雙輝啦。咁記得以前仲喺香港嘅時候咧，去啲酒樓食咧，間唔中咧，即係有時去開啲常去嗰啲酒樓啦，啲部長啊認得你咧，間唔中都可以俾啲即係生果啊果盤俾你食嘅，或者糖水啊。咁呢個美點雙輝咧都係久違咗好耐嘅。咁又要讚一讚佢啦，佢啲西瓜咧果然咧又係好健康嘅，冇浸糖水嘅，因為咧唔係好甜。食完酒樓嘅晚飯咧，翻去酒店休整下，休息完咧，好快咧就去咗第二朝啦。咁又開始我哋第二日嘅爆食之旅啦。咁我哋第二朝離開酒店咧，去附近揾食啦。咁諗住睇下邊度可以食早餐啦。咁原來行過呢個火車站出去咧，就有個市集咁嘅嘢嘅喎。琴晚即係前一晚咧，好似係唔見嘅。咁呢個市集咧都好多攤位嘅，各式各樣都有。連呢啲我哋細個時咧喺街邊成日見到嘅蔗汁咧，蔗汁檔呢度都有喎。原來呢度都興咧飲蔗汁嘅。部機咁樣炸法咧，同以前我哋喺香港見嘅咧，都係相當之類似啊。本來嘅目標咧就係食茶餐廳早餐嘅，不過原來間茶餐廳咧係開11點啊定11點半啊，咁我哋太早啦，咁就揾到唔係 cafe 嘅一啲有即係呢個時段可以食到嘢嘅咧，就係呢一間叫做寶島嘅台灣餐廳。咁我心諗啊，食個台灣牛肉麵都好喎，我都好多年啦，即係嚟到澳洲之後咧，其實真係冇食過㗎啦。咁呢度嘅台灣牛肉麵咧，個樣都幾正宗。咁佢有牛肉同埋牛筋啦，咁差唔多食晒先記得影俾大家睇。啲牛筋同牛肉咧，其實都好腍嘅，完全唔需要點樣嚼咧，就已經 OK 㗎啦。咁麵質咧亦都爽口彈牙嘅，湯咧亦都我覺得鹹甜適中啦，其實都幾啱我自己口味嘅。我就嗌咗一個蝦肉豬肉雲吞啊，係蒸嘅，仲嗌咗一杯豆漿，都掙扎咗好耐啦，究竟食滷肉飯啊，定係食其他嘢咧？咁咧我就覺得咧個味道咧都真材實料，幾好味嘅，即係有少少意料之外嘅好味啦。應該咧就係我喺澳洲食到最似蝦，即係廣東式嘅雲吞，就係呢一次啦。咁食完嘢咧就繼續行下個市集啦。咁我就喺個市集幫襯咗咧，飲咗呢個羅漢果茶嘅，因為我有少少喉嚨痛。飲完之後咧，的確咧係有啲用嘅。行完市集 hea 咗一輪咧，終於咧都等到茶餐廳開啦。講明爆食啊嘛，梗係要入去試下㗎啦。咁呢間茶餐廳咧，其實主打都係外賣嘅。咁有部即係點菜嘅 touch screen 嘅機啦。咁點完菜咧就等佢上啦。咁喺度食嘅話咧，佢其實都係用外賣嘅包裝俾你嘅。咁牛嫂咧，梗係嗌翻佢最喜歡嘅沙爹牛肉麵啦。咁我就嗌咗個餐肉蛋嘅火腿通粉啊。咁就配咗杯港式嘅奶茶同埋一杯港式嘅鴛鴦。嗱，咁我咧去親茶餐廳咧，都一定會試下佢嘅沙爹牛肉麵嘅，咁啊睇下佢嘅功力啦。咁呢一間嘢咧，啲沙爹牛肉嗰部分咧都做得 OK 嘅，即係唔係驚喜啦，不過 OK。但係麵咧就淥麵嘅功力爭少少啦，啲麵咧淥得比較腍，就唔夠爽口啊。牛哥，你嗰個通粉點啊？我嗰個通粉咧，我就覺得咧係幾好味嘅，即係又唔會太腍，又唔會太硬啦。咁啲火腿咧就有啲煙燻味啦。咁餐肉咧亦都煎得唔錯嘅。至於嗰兩份蛋咧，我就覺得係合格以上嘅。所謂合格以上咧，就係炒蛋夠滑啦。如果煎蛋咧，亦都唔會煎到好膠。咁飲品方面咧，我飲嗰杯鴛鴦咧，我就覺得咧，稍為個咖啡味咧就淡咗少少啊，
即係好似香港嗰啲咧，咖啡味咧會重少少，亦都酸少少嘅。牛嫂，你杯奶茶又點啊？杯奶茶咧就嫌佢有少少唔夠滑啦，削咗少少啦。不過講真，做得又香又滑嘅奶茶嘅茶餐廳咧，真係好少數嘅啫，所以我會覺得呢間咧 OK 嘅，我會俾呢一個分數佢咯。不晏晝行咗一輪街之後咧，就又到晚餐時間啦。咁我哋係喺搜實有咩食嘅時候咧，就見到呢一間即係主打係香港味道嘅餐廳啦。其實喺個 food court 裏邊嚟嘅，咁啊即管嚟試下啦。大家見唔見到嗰兩行字啊？香港很遠，味道很近。不過咧，我就會食完之後咧，我就會講話價錢啊較貴，份量啊較少，味道咧就唔係好近。咁啊嘢食就上台啦。咁我嗌嘅咧就係呢個蘿蔔牛腩麵啊，不過斷估唔到係紅蘿蔔嚟嘅。跟住有一個煎釀三寶啦，加咗2份菜啦，牛哥嘅咧就係一個細蓉，同埋咧就嗌咗杯椰汁。咁2份菜咧，每一份係8蚊澳幣啊！你見到個兜咧其實好細嘅啫，得幾條菜仔，咁所以就係我點解話佢貴嘅地方啦。嗱，呢一兜紅蘿蔔牛腩麵咧，牛腩係 OK 嘅，夠腍嘅，咁亦都唔會話真係好瘦啦，少少肥啦。咁啊，唯一比較差咧，其實又係第一佢唔係白蘿蔔啦。咁我當然期待呢個香港口味嘅蘿蔔牛腩咧，即係有乜可能會諗到係紅蘿蔔咧？麵底亦都同一個問題啦，唔夠爽滑啊。至於我嗰碗細蓉啊雲吞麵咧，點解話味道唔近咧？就係因為個雲吞麵咧，港式雲吞麵點會冇蝦嘅咧？佢就係冇蝦嘅。咁但係味道咧都係 OK 嘅。佢個細蓉個湯底咧，嘗試都似係有少少大地魚嘅味嘅。咁都係合格嘅，不過就唔係港式味道啦。兼且咧，嗰啲雲吞咧個 size 真係比較細。牛嫂感冒時啊，包嗰粒雲吞肯定大粒過呢粒雲吞啦。咁啊，煎釀三寶咧就其實你正正常常做咧都好難做得有點即係唔會點樣難食㗎啦。咁佢都係正常味道啦。不過係略嫌嗰啲 size 比較細啲啦，粒魚蛋又細，嗰啲茄子黐住嗰嚿魚肉又細咁樣咯，咁所以性價比就不高啦。咁食完頭先嗰間即係嗰一餐咧，真係唔係好夠飽，因為咧啲 portion size 實在係有啲細嘅。咁我哋又翻返去個市集嗰度咧，就繼續覓食啦。咁頭先咧，我講呢個紅蘿蔔牛腩咧，你都聽到應該聽得出我幾咁失望啦，食唔到正宗嘅蘿蔔牛腩。咁居然喺市集嗰度買翻嚟嘅咧，反而咧就真係相當之正宗港式啦。味道咧係即係一來好腍啦，夠入味啦，亦都係即係好港式嗰啲即係柱侯牛雜嗰陣味啦。咁最重要係咩啊？咁最重要就係佢係用白蘿蔔嘅。咁可以見到咧，佢嘅白蘿蔔咧都炆得好入味，好腍嘅。咁所以咧食埋呢碗嘢咧，咁我就覺得胃係完全滿足咗啦，夠晒飽啊，因為都好大兜嘢。咁同埋咧都滿足咗我要呢個白蘿蔔牛腩嘅執念啊！咁牛嫂食完佢全日嘅牛餐之後咧，翻到酒店休整完咧，好快咧又第二朝啦。咁第二朝咧，今次我哋咧就近近地咧去食一個即係叫做輕食嘅早餐啦，就去咗火車站，即係其實都喺個火車站裡面㗎啦，就有一間叫做 Smelly Cheese 嘅 cafe。再修正翻先啊，呢間鋪頭應該叫 Smelly Cheesecake 嘅 cafe，所以咧我哋就嗌咗一個 cheesecake 啦，同埋嗌咗一個 garlic cheese 嘅 bagel。咁就2杯咖啡啦，一杯 flat white， 一杯 latte。咁呢一個 garlic cheese 嘅 bagel 咧，咁我覺得嗰個 bagel 嘅包就好軟熟啦，同埋都即係嗰個烘得咧都啱啱好嘅，即係唔會話太過燶。咁啲 garlic cheese 咧都好香好惹味嘅，咁我覺得都幾好食啊！真係覺得。至於個 cheesecake 咧，
我就覺得幾好食啦，好似日本嗰啲 cheesecake，即係個 cheese 咧就係比較輕身啲，同埋唔係重口味嗰啲嘅。早餐食完之後咧，都擔保你仲有食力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咧，呢個應該係佢哋招牌嘅 cheesecake 嚟嘅。唯一一樣咧就係咧個店面啲台凳咧就係排得好密下，即係出入咧又有少少難嘅。其實都人多嘅時候咧，真係好難出入嘅。咁啊，食完一個比較輕盈嘅早餐呢，我哋就去探索下呢個火車站周邊嘅呢一個商場嘅鋪頭啦。咁啊，有唔少嘅，有一啲頭先嗰個 pancake 鋪啦，咁有好多都係啲中式嘅食肆啦，咁亦都有一啲係日式嘅食肆嘅，韓式都有。咁我哋好快呢，就決定咗入去一風堂嗰度呢，再食下呢一個拉麵啦。記得我同阿牛嫂咧，每次去親日本旅行嘅話咧，都一定會飲啤酒啊、食雪糕嘅。難得嚟到呢個一風堂咧，佢有日本做嘅啤酒咧，梗係要試一試啦。咁啊，嗌咗個應該係 Suntory 嘅 Premium Malt 同埋呢個餃子。咁我嗌嘅呢，就一個魚介係湯底嘅拉麵，都係叉燒拉麵啦，都係叉燒啊、蛋啊、筍乾啊，即係一般嘅拉麵配料啦。咁我覺得個湯底呢，魚味的而且確係重嘅。咁啊，麵質呢都 OK 啦，咁啊算係都彈牙啦。即係比起頭先嗰啲麵呢，其實就係好食啲嘅呢個麵就。咁我就嗌咗個色力斜嘅豬骨湯麵啦。咁我印象中，我同阿牛嫂咧係應該係未曾食過呢個一風堂嘅拉麵嘅，即係就算喺日本都，通常喺日本咧會幫襯啲小店，我哋覺得地道啲，亦都係好味嘅。咁今次食即係第一次食呢個一風堂拉麵咧喺澳洲，我就覺得咧個豬骨湯好似比較淡，咁啲叉燒咧就做得 OK 嘅，亦都滑嘅。咁就係合格嘅。咁我同阿牛嫂咧揸車離開 Chatswood 之前咧，就見到有呢個日本 pancake 店啊 Graham 啊，咁梗係要入去試一試啦。之前去親日本旅行咧，即係夾到時間地點咧，都會幫襯下嘅。除咗第一次食咧覺得好驚喜之後咧，之後再喺日本食咧，其實都係覺得即係冇第一次食咁好味啊，好似個水準有少少回落啊。咁今次就試下喺澳洲個 Graham 睇下個水準又如何啦。個 pancake 就到啦，哇！你睇下，震極都唔會冧啊，好似我哋第一次喺日本食嗰個咁嘅水準啊。你見到咧個 pancake 好 spongy 好厚啊，咁咧佢個水準我覺得係非常之高，重拾我哋喺日本食第一次嘅味道啊。只不過咧個 cream 咧就真係同日本嗰啲冇得比啦，實同埋個奶味咧就比較少啊。係啊，估唔到喺我哋呢次 Chatswood 之旅咧，可以喺即係壓軸咧就有個驚喜，可以食到一個質素咧咁高嘅一個 pancake。咁我相信我同阿牛嫂咧，如果掛住日本嘅嘢食咧，都應該會再嚟呢個 Chatswood 食下拉麵啊，食下甜品嘅。咁我同牛哥嘅 Chatswood 嘅3日2夜爆食之旅呢，就嚟到呢度就結束啦。咁我哋呢，就要揸翻4個幾鐘頭車呢翻 Canberra 啦。咁我覺得總體嚟講呢 Chatswood 啲主要係食中式啦，今次嚇同埋少量嘅日式嘅食肆啦。咁啊質素呢都唔錯嘅。咁其實相比喺 Sydney 呢，咁佢有個好處呢，就冇咁多人啦。咁同埋食品嘅質素呢，即係不相伯仲之餘，我覺得係高少少添嘅。除咗食之外咧，我個人嘅觀感咧，即係去過 Chatswood 嘅地方咧，我相對上同 Burwood 比較咧，我就會覺得係 feel safe 嘅，同埋個規劃啊各樣咧，好似都係企理啲嘅。暫時嘅感覺就係咁啦。相信如果有時間嘅話咧，我同阿牛嫂咧都會再嚟呢度
揾下好嘢食啊，周圍捐窿捐啊，再睇下啲咩嘢同大家分享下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嘅收看。如果你都鍾意呢條片或者覺得有幫助嘅，咁可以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仲要多啲留言啊！拜拜。